Hello，大家好，呢條係我第一條嘅夾公仔片，記錄下我嘅夾公仔日常。希望大家可以多啲支持我嘅 channel， 中意嘅話仲可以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噶。呢度呢係長沙灣禮新商業中心嘅2樓。咁本來呢，我嘅目標呢就係想夾呢個肩膊小白嘅，咁但係夾嘅下呢就轉移咗目標啊！我哋繼續睇落去啊！係啦，咁樣上佢落嚟，好似有機會，跟住上去。有啲，OK。哇！咁畫面一轉呢，土佛黐卡哇竟然跌咗落去，成為咗一個斜台啊！本來呢就想借住呢個機會夾起呢個肩膀下黐蛙呢，令到土佛黐卡哇呢就跌落嚟。咁但係唔成功喎，反而肩膀下黐蛙呢就壓住咗土佛黐卡哇，所以我哋就決定喺土佛黐卡哇嗰度入爪，試下夾佢出嚟。結果呢真係得咗喎！我本來呢就係最中意黐卡哇，咁所以即使夾唔到小白呢，我都覺得已經可以收手啦。跟住佢夾一仲可以刮一添，可惜刮唔到。跟住就嚟到西九龍嘅艾力夾，見到呢一隻 Snoopy 呢差少少就暴夾，所以就即管試下夾黑色嗰隻啦。跟住喺附近見到呢隻奸笑嘅下黐蛙呢，我覺得佢好得意啊。不過呢，啱啱試咗夾咗一下，覺得佢都係會喺原位度下放，所以就算啦。跟住呢個呢，就係西九龍2樓嘅，咁我嘅目標呢，就係夾呢個黐卡哇嘅時鐘。咁我白色箭嘴指嗰度呢，就係想通過呢個夾起呢個粉紅色嘅波波去撞前面嗰個橙色嘅波波出嚟。咁我都知道呢，其實橙色呢係栗子饅頭，雖然我未去到好中意啦，不過都 OK 嘅，夾到都係開心嘅。條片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